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廣東話冥想，我係 Carmen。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你覺唔覺得自己係一個固執嘅人呢？通常咁樣問呢，我哋會答：我唔算固執㗎，邊個仲固執啦？係咪？我哋會呢係睇到人哋嘅問題啦，覺得自己係唔關事嘅。我屋企呢有個家訓啊，由細個呢聽到而家㗎啦，就係雞睇唔到雞背脊。冇錯啊，係啊，其實呢個咧同心理學咧都有關嘅，就係話我哋好多時淨係睇到人哋嘅問題啦，覺得人哋嘅不是啦，某程度咧係反映緊自己內在啦、自己嘅內心啦，有一啲未處理好嘅部分，唔肯接受自己嘅一啲嘅弱點，而呢啲唔肯接受自己嘅弱點或者唔肯接受人哋嘅弱點啦，亦都會相繼咧係唔會原諒自己啦，唔會原諒人哋啦。咁所有呢啲嘢咧，都同我哋嘅 ego， 我哋嘅自我或者叫做小我係有關，都係自己嘅一部分。譬如話兩公婆成日嗌交嚇，覺得雙方咧都覺得自己係啱晒嘅。又或者喺街上面，我哋有陣時會見到人有爭執啦，好多人咧會拍片啊，或者擺上網啊。你見到喺片入邊咧，大家都會即係癲晒啊，甚至乎咧會打起上嚟啊。另外國與國之間啦，大規模些少啦，會有爭拗嘅時候啦，亦都會有打仗嘅情況啦。其實所有呢啲嘅火啦，嗰個來源啦嚇，歸根究底咧，都同人類嘅 ego 咧、自我係有關係嘅。喺過去幾年咧，喺呢個 YouTube 頻道嗰度咧，我亦都有介紹過啦，講過下 ego 呢一個題目啦。咁相信咧，大家都唔會陌生。咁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溫故同埋知新。介紹 ego 之餘咧，亦都想講下喺現今呢一個世界，當我哋有好多嘅 AI 啦，好多嘅社交媒體啦，充斥啦，主導之下咧，地球去到呢一個階段咧，其實我哋更加需要去照顧自己嘅 ego 自我。點解咁講呢？請你慢慢聽我繼續嘅分享。我哋今日再去剖析呢一個肉眼睇到同埋肉眼睇唔到嘅世界。好，首先我哋睇下自我究竟係啲咩嚟嘅呢？自我 ego 啦，或者有人叫做小我啦，其實咧佢就好似身體有粒掣咁樣，不過咧呢一個掣咧喺任何嘅地方都揾唔到，你唔會喺手度啊、腳啊、四肢啊、我哋嘅器官啊睇唔到嘅，係一個無形嘅一個機制。咁由我哋咧一出世開始就一路咁樣伴住我哋啦，而佢嘅作用咧好似一個工具，係一個幫我哋生存喺呢一個實體世界嘅工具。而自我咧會好受到喺我哋成長嘅頭幾年嘅影響嘅，例如咧由出世啦，去到我哋6、7歲左右嘅時間啦，小朋友咧就好似一嚿海綿咁啦。我哋知道即係周圍大人講嘅每句說話，擘大對眼，豎起個耳仔，乜都吸收晒，睇到大人嘅行為啦、舉動啦，呢一個期間咧就係最容易吸收嘅，咁亦都係咧自我吸收得最快嗰個階段。所以話咧喺1至到7歲左右嗰個階段咧，如果我哋可以培育去湊大一個健康嘅自我嘅話咧，對於成個人打後成世人咧會有正面嘅影響。相反咧，如果咧我哋細個嘅時候咧吸收好多負面嘅信息，譬如成長嘅環境、屋企人啦，家嘈屋閉啊，成日嗌交啊，好唔和諧嘅話啦，其實俗語都有話啦吓，唔好大教壞細，或者細路仔咧會有樣學樣㗎，即係父母平時喐下咧就會打個細路仔，咁小朋友見到有樣學樣，亦都會喐手打工人姐姐啊咁樣。若果呢一個人係喺個成長環境有咁多負面嘅影響咧，咁亦都會令到佢個做人嘅諗法啊、睇法啊、佢嘅自我、佢嘅 ego 咧，亦都會變得有同樣嘅 frequency 嘅。咁跟住啦，一路咁樣長大啦，喺學校或者係做嘢職場，若果係受到一啲唔開心嘅待遇、體驗，甚至乎係欺凌嘅話咧，咁就會由好多呢啲咁嘅人生下一點一滴咁樣累積，儲埋好多嘅情緒，有好多嘅陰影創傷，形成咗每一個人好獨特嘅 ego。
咁而呢一個 ego 咧就會我哋話係失咗平衡啦，或者係唔係咁健康啦。唔健康嘅意思咧，即係話會左右到一個人嘅思想啊，做人處事嘅睇法啊，點樣待人接物啊，覺得呢個世界應該係點，唔應該係點，咁就定咗好多嘅諗法。而呢一個咧就係 ego 啦，自我或者小我。嗱，聽落咁樣咧，其實哇，自我都幾麻煩喎，要嚟做咩咧？點解個天或者個宇宙主宰去做人類出嚟嘅時候，亦加一粒咁嘅機制啊，咁嘅模型制喺度咧？嗱，呢一個 ego 嘅機制啦，所謂係幫我哋咧，正話所講係協助喺呢個實體世界生活生存嘅。咁有啲咩好處？有咩得益先？有嘅，譬如話，可以俾一啲危機感我哋啦，幫我哋避開一啲會傷害到，可能會傷害到自己嘅行為。譬如話細個我哋走入廚房，掂到啲火，咁就知道咧，掂一掂咧，原來咁熱嘅，會灼傷皮膚嘅。咁於是咧 ego 就會 send 啲信息同自己講，話唔好立亂咧去掂火，唔好去玩火啦，會整親噶咁。咁 ego 就係根據呢啲經驗啦，接收周圍嘅信息啦、體驗啦，全部都係一啲好似 signal 下 data 啲 message。每日咧就係吸埋之後咧，就帶領住或者係俾一啲嘅提示，成日都好多溫馨提示我哋去面對其他嘅挑戰，繼續咁樣去生活落去啦。咁另一個講法咧，其實自我咧亦都係提供咗一個好似一個 benchmark， 係一個指標俾我哋去面對生活每個層面。例如話返工同人溝通，喺職場上發生嘅事要咁樣處理，要咁樣去解決嘅話咧，咁每一下咧，我哋吸收咗之後，咁下一次咧又會醒目啲啦。譬如人同人之間嘅人際關係都係啦。拍拖失戀咗好多次，男女之間嘅關係，原來係要咁樣處理嘅。今次可能傻仔咗啦，學精咗啦，下次唔會咁樣噶啦。咁自我咧就會一路咁樣去經歷啦、吸收啦，俾一啲嘅指標自己啦。原來同人哋磨合啦，係需要咁樣做嘅，一路咁樣去guide住我哋，從錯誤中學習。呢個咧就係 ego 主要嘅作用。嗱，以上啦，我就簡單咁介紹咗一般對於自我嘅理解啦，自我大約係啲乜嘢嚟嘅，同埋有啲乜嘢嘅作用。咁我話咧，今日咧我哋會溫故知新，係咪？咁跟住落嚟咧，就想同大家再深入啲睇下 ego 同埋現今AI 嘅關係。嗱，今日嘅人類咧，如果同佢講話，喂，跟住嗰餐咧唔知幾時食噶啦，可能7個鐘頭、8個鐘頭之後啦。俾定心理準備你啦，咁可能大家聽咗都覺得可能有啲情況真係冇地方食嘢嘅，咁 OK， 咁唔緊要啦，咪當減肥啦吓，等身體嗰啲脂肪一路積咗咁多消耗下啦。但係如果我同你講話，喂，跟住咧有好多個鐘頭咧冇 internet 啊，冇得用手機啊，哇，大件事啦，晴天霹靂係咪？大家會開始唔知點咁啊，不安啦，焦慮啦。我哋現代人咧不知不覺咧，就將周圍social media 或者大眾咧發出嚟好多 signal、好多信息咧，形成咗自己一個不可或缺嘅一部分，好似我哋隻手指尾，好似我哋隻腳，好似我哋隻手咁樣。有陣時我哋講一啲說話，自己講咗出口，都會懷疑究竟呢句說話真係自己覺得係咁啊，定係還是我之前睇 IG 碌下邊個講過嘅咧？好多嘢都啲 message 啲 signal 撈到亂晒啦。嗱，我哋玩手機啦，碌呢啲咁樣嘅 social media 啦，其實佢唔單止係 feed 好多嘅資訊俾我哋，其實佢亦都係餵緊我哋咧嘅身份認同，餵緊我哋嘅情緒反應嘅。有陣時咧，實在係太多，即係可能除咗瞓覺嗰幾個鐘之外咧，基本上咧不停係接收咗好多訊息。咁搞到自己咧，以為自己就係一個呢一組嘅思想，呢一啲嘅說話組成嘅人。咁然後咧，所有呢一啲嘅說話啦，人哋嘅思想咧，又會落印咗俾自己，落印咗落我哋嘅 ego 自我嗰度。所以咧，今日我想提倡嘅咧，就係有另外一個講法去形容 ego 嘅。既然 ego 係一個集合咗所有
我哋嘅經歷啦，集合咗所有人哋嘅說話啦，周圍嘅體驗，人哋嘅體驗話俾我哋聽，或者自己嘅體驗，咁多嘢之後，而形成嘅一個導航系統。如果用而家嘅 term 去講呢， ego 就好似係一個人類內置嘅 AI，即係好似人類內置嘅 Gemini， 人類內置嘅 Grok 或者係 ChatGPT 咁樣。即係收集晒所有嘅 data 之後呢，然後不停幫我哋去分析、去判斷。其實呢，即係有少少 side track 啦吓，我覺得呢一個發現或者我呢個講法呢，都幾得意下。你諗下，有句說話我哋話 as above so below， 係咪？即係上面係咁，下邊就係咁。我哋睇下地球喺呢個宇宙嗰度運行，有個比喻就話呢，我哋出邊有個宇宙 universe 而人體呢，自己嘅身體入邊呢，其實都係一個細細嘅宇宙。地球啦，譬如話好多地方我哋會講呢啲係 power spot， 有能量點嘅。呢一個地方呢，呢一個山脈呢，其實係一條龍脈嚟嘅。咁而人體呢，我哋都知道有 chakra， 我哋有脈輪，亦都有一啲嘅經絡，有穴位，所有嘢。好啦，即係話呢，無論嗰個規模係大定細呢，都好類似嘅。如果我哋而家講話原來咧創造人類嗰個 blueprint 嘅藍圖咧係有 ego， 而 ego 其實就係一個好內置嘅 AI， 咁即係話喺我哋入邊或者人類嘅構造係有一個內置嘅 AI， 而喺我哋出邊現在每日生活咧亦都會用好多外置嘅 AI， 係咪？人類會整啲外置嘅 AI， 或者有啲人話唔係啊，其實係外星人 pass 啲智慧俾我哋整一啲咁樣嘅咁多，突然間嘭一聲咁多 AI 出嚟。都未定下，咁即係話創造萬物嘅藍圖咧，其實樣都好似嘅，係咪？只係嗰個規模或者個 size 咧大定細嘅啫。咁講翻呢一個人類內置 AI 啦，即係我哋嘅 ego 啦，佢係一個非常之勤力嘅助手嚟嘅，24小時不停咁開工喺度提點我哋啦。呢樣嘢好啊，嗰樣嘢唔好啊咁，但係佢有陣時咧又會 over 咗嘅，即係話若果一個自我太過大聲，太過多嘢講啦，即係話咧我哋個腦不停喺度重複啦、反芻啦、loop 住一大堆嘅思維啦，咁就會好嘈嘅，係咪？即係太多噪音嘅話咧，呢啲 noise 啊、雜音啦，個問題就會係我哋本身人個天賦就係同我哋高我 higher self 同個天同個宇宙聯繫，有條天線咁樣。呢條天線咧就係疏疏地啦，即係接收唔到，因為我哋個腦自己太忙，太多 noise， 即係好似話同我哋嘅高我失咗聯繫或者失聯咁樣啦，收唔到咧。真正今日咧，我哋嘅靈魂要帶我哋去一啲比較智慧嘅地方，因為 suppose 我哋嘅 higher self 可以睇到大啲嘅 picture， 大啲嘅環境，望到晒跟住行呢一個咧就係對你最佳利益啦等等。好啦，咁呢啲咧我哋可以話係 ego 嘅，即係失咗平衡啦 ，over 咗啦。關於 ego 失咗平衡咧，或者等我舉個例啊。而家咧個個上網啦，有陣時咧你睇一啲嘅留言咧，你會發現使唔使寫到咁 harsh 好有啲尖酸刻薄，又或者呢啲人會覺得即係用好多嘅唔同嘅名啦，都冇人知係邊個，咁就會放題咁樣啦，去挑剔人哋啦，甚至乎網上欺凌呢啲字或者呢啲情況會出現啦 ，haters 呢啲字眼啦吓，覺得咧自己啱晒，對方講咩咧都係有問題嘅。咁呢啲好多時候咧，點解啲人會寫啲咁嘅嘢出嚟咧？就係同嗰個人本身嗰個 ego 好有關係啦。我哋話失咗平衡啦，自我膨脹過大啦。咁若果想再去解救咁點解一個人無端端嗰個自我會即係 over 得咁緊要，膨脹得咁多咧？身心靈上去深入去理解解救嘅話咧，其實呢啲當事人所謂嘅 haters 咧，亦都可以反映到佢哋嗰個內在啦，可能係有好多困住咗嘅深層嘅情緒，譬如話因為發生咗一啲 trauma 啲陰影創傷，令到佢哋基本上好自卑，好有好重嘅妒忌心，或者一陣嘅好嬲嘅情緒，一路咁樣 trap 住咗，孤單苦悶等等呢啲，咁就會造成咧網上欺凌咁。
所以另一個層面去理解 ego 嘅話咧，咁我哋講 ego 係用唔同嘅層面去認識佢啦。ego 亦都好似一個工具，我哋一開始又話係一個生存嘅工具，佢係一個工具，而嗰個工具咧有時都會將我哋嗰個情緒咧係咁樣發大去 amplify 嚇，整到擴大出嚟嘅。好啦，咁若果咧 ego 失咗平衡，長期落去有咩問題啊？個人就會積埋好多更加多嘅負面嘅諗法啦，淨係識得批評啦，或者係另一個極端就係好冇自信心啦，唔敢向前行，咩都驚，個人停咗喺度，停滯不前啦。又或者係好似一路咁樣行下，突然間開咗好多人生嘅分岔路，suppose 係向前行嘅。但係咧就行多咗冤枉路啦，唔係行緊一條我哋講話 organic 係好天然嘅時間線。咁呢一個咧就係 ego 若果係失咗平衡咧，會導致嘅情況啦。嗱，跟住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我喺片頭咧開始有講到話，地球而家呢個階段，AI 同埋社交媒體咧都好似係即係主導咗啦。我哋嘅生活每一個層面都有呢啲嘢存在啦。咁喺呢一個時間嘅地球咧，我哋更加係需要多啲照顧自己嘅身心靈，尤其是去照顧自己嘅 ego。點樣照顧 ego 咩意思咧？譬如話，可能你會留意到咧，而家有好多嘅 YouTube 片啦，會係用 AI gen 出嚟嘅，生成出嚟嘅。譬如話，即係 TikTok 又好 IG 又好啦，好多片段係咪？咁當你一望咧，開始可能你會識得分啦。呢啲唔係真人拍出嚟嘅，呢啲係 AI gen 出嚟嘅。我哋再留意下，仔細下聽下佢嗰條片入邊嘅說話咧，就會發覺咧，佢哋嗰個講說話有一個 formula，或者佢說服人咧有一種手法，都係千篇一律嘅模式嚟嘅。甚至乎咧，而家人手寫嗰啲嘅內容咧，因為有呢一個 AI 嘅帶動咧，亦都偏向咗呢個方向，呢個傾向啦。係點樣啊？就係一開頭咧就會用一個好否定嘅句式吓，負面嘅句式。譬如你知唔知啊？好多人都話打坐冥想咧有益身心嘅，但係原來90%嘅人都唔知道自己冥想嘅方法係做錯晒嘅。係咪？呢啲類似嘅否定嘅說話，呢個技巧咧，其實係有一個方程式嘅，其實係玩緊我哋嘅 ego，係玩弄緊我哋嘅 ego。呢啲 AI 片咧，首先佢哋會係講一啲嘢啦，去推翻一般嘅見識、一般嘅見解，因為咁樣做咧，就係想刺激我哋嘅自我，令到人類嗰個情緒上咧，我哋就覺得好不安，唔知點算啊。好啦，跟住咧，佢就會提供一個聽上嚟好似一個好有智慧嘅答案，然後再俾翻一啲咧呢啲嘅肯定啊，俾一啲嘅安心嘅感受我哋。咁 AI 呢一啲嘅演算法咧，其實佢最終嘅目的都係希望你繼續睇落去啦，留你耐啲啦，咁樣吓。咁而呢個手法咧，係刺激或者玩弄我哋嘅 ego 啦。並唔係一啲嘅新嘅嘢嚟嘅，係一啲典型嘅心理學啦，捉我哋嘅心理啦。只不過咧喺而家嘅好多 video 入邊啦，實在做得太多啦，係好多不停咁樣彈出嚟，咁我哋就更加容易可以見到呢一種嘅 formula 呢個模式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咁你下次可能睇呢啲片嘅時候可以留意一下啦。所以咧，我哋而家睇到嗰啲資訊，好多時會係首先講咗你蠢先，然後咧就俾翻啲聰明嘅嘢你。咁呢啲大部分咧係去加料去刺激去膨脹我哋嘅 ego 一路咁樣由高由低由高由低咁樣 feed 住我哋。而當我哋若果太多呢啲嘅充斥嘅時候咧，會去到一個極端啦，物極就必反啊，反係點樣咧？咁個人或者係大眾接收咗咁多呢啲咧，就會容易起伏得好勁啦，個情緒啦，或者個人更加火爆啦，零容忍啦，樣樣都要快啦，啲片越嚟越短啦，好多 shorts 啦，更加咧就不停我哋睇得多咧，又會同周圍嘅人比較啦，咁比較得多，即係話永遠將我哋嗰個注意力咧就係向咗出邊，
成日都話我哋要將個注意力由個內心出發，但係成日都調轉晒啦，永遠咧就係望咗出邊先。我哋不停去追求外邊嘅物質，買更加多嘢，更加多消費。咁特別係咧，而家其實全世界通脹好勁啦，樣樣都貴晒啦，買嘢又貴啊，食嘢又貴啊，生活就好艱難啦。好多國家都係咁。咁通脹下 inflation 嗰個，除咗係話金額上嘅膨脹之外，其實亦都會觸動到 ego 嘅。嗱，我哋諗下，當全球通貨膨脹，樣都貴晒，但係收入咧就追唔上，咁好自然就係唔平衡啦，係咪？我哋嘅生活會更加不安，唔知下餐飯點算啦。咁我哋嘅壓力會大咗，覺得咧要更加不停去做，否則咧就口停手停。但係做啲咩好呢？因為 AI 又發展得咁快，好多工種咧都慢慢被淘汰啦。想做但唔知做咩，或者冇嘢做到。咁每一個人嘅 ego 啦，為咗去保護自己啦，就會更加勤力啦，講更多說話啦，產生更加多嘅焦慮，或者一個人容易掹整啊，唔知點算好啊，更加不安，覺得好辛苦，想發洩。於是社會亦都會連鎖啦，係有更加多嘅爭拗。你會有陣時睇到啲人控制唔到情緒啊，突然間會打人啊，呢啲 case 亦都會多咗，或者係好常見咗。所以話2026年嘅今日咧，地球演進到呢一刻咧，就講翻正話嗰個 point 啦。我哋更加要去處理自己嘅身心靈啦。我哋更加要去平衡翻自己個 ego 啦，或者係中和翻 neutralize 翻我哋嘅自我啦。更加要打開多啲我哋嘅意識，睇多啲，諗多啲，或者係清晰下個畫面啦，跳出個 matrix 啦，所謂照顧翻自己嗰個空間，自己嗰個主權，就唔好俾太多嘅擾亂嘅 signal 啦，影響咗自己要行嗰條道路啦。好，咁點做好啊？今日講咗咁多關於 ego 嘅作用，講咗關於 ego 係啲咩嚟嘅，同埋喺呢個現今嘅社會咁多 social media AI 充斥之下，點樣同佢共存，或者點樣去調節嘅話呢？其實一個最好嘅方法，或者係最快捷平衡自我嘅方法呢，就係經常去感恩。感謝所有嘢，多謝，係啦。唔係齋講嘅，要真係感受，去用心去 feel 下。點樣用心去 feel 下呢？譬如話你食每一日每一餐飯，你望下前面嘅餸菜，有飯有魚有肉，做多少少嘅思想嘅 exercise，就係話呢啲嘢可以喺面前出現呢，唔係必然噶嘛，係咪？咁有好多人經手過啦，要去種菜啦，要去養豬啦，要去打魚啦，而自己可以唔使擔擔抬抬，唔使去耕田，安心食到一餐好美味嘅飯餸。咁呢樣嘢係咪真係感恩都感唔切啦？有太多人要多謝啦，如果要講嘅話，係咪？咁我哋就係可以從一啲好細微嘅地方開始。你就會發覺啦，不停我哋有好多嘢可以感謝，可以多謝嘅，或者基本上自己可以生存下呢個空間，可以呼吸呢一樣嘢，都要多謝呢一刻嘅自己吓。我哋用呢一個感謝嘅動作，佢係好 powerful， 好有力量，提醒翻自己咧，一切嚟得不易，每件事咧都係由唔同嘅人花咗好多嘅力氣。你覺得佢做得好唔好都唔緊要，但係大家都好努力，係咪？希望做好自己嗰樣嘢，跟住就 move on， 繼續行前。集合埋一齊，大家嘅力量，令到你咧可以食呢一餐飯，可以得益。咁所以無論係話食餐飯又好啦，或者去超級市場好簡單買啲嘢都好啦，或者落街散步都好啦，有花草樹木可以俾你欣賞到啦，一切咧都係嚟得不易，我哋都可以去多謝佢，感恩佢嘅。咁若果咧，我哋能夠將呢啲嘅心態每日逐少調節一下咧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快靚正，幫自己咧調節平衡我哋嘅 ego。好，咁若果大家想再深入些少去照顧自己嘅身心靈，去療癒一下嘅話咧，
嚟緊我8月2號會搞一個 online workshop 啦。咁今次嘅題目呢，就係平衡自我，我會提供一個高頻嘅空間啦，教你一啲嘅方法，點樣去平衡同埋中和我哋嘅 ego。咁你有興趣嘅話，歡迎你 click 下邊嗰條 link， 會有更加多嘅詳情。好，辛苦晒，好多謝你聽我今日嘅分享。之前咧，我喺 YouTube 呢一度啦，出咗一個小小嘅問卷調查，就問大家你覺得自己幸福嗎？咁大約有100幾人參加呢一個問卷啦，多謝你哋。喺呢個問卷嗰度咧，有3個答案俾你揀嘅，就係覺得自己幸福，覺得自己唔幸福，同埋係唔知道。有60%嘅人咧話自己幸福嚇，過半數咁唔錯啦。有2成咧就話自己唔幸福。點解覺得自己唔幸福呢？嗱，今日我哋講 ego 啦，咁所以我想講咧就係話，其實我哋嘅自我評價咧，好多時都會受到我哋嘅 ego 咧係左右影響嘅。如果我哋用一個新嘅角度嚇，今日聽咗咁多嘅分享之後，再去諗下，會唔會其實對於幸福與否係受到周圍嘅人哋嘅説話而影響呢？如果我哋從新嘅角度去睇嘅時候，你覺唔覺得自己幸福啊？呢個問題嚇，你個答案會唔會有唔同呢？希望今日呢一個 sharing 啦，可以俾到一啲嘅提示你啦，俾到一啲嘅靈感你。OK，咁我哋今日咧講到呢一度，下一次就喺最天然嘅時間線再見。